小個飲食。歡迎大家收睇我嘅一人飲食，帶你尋找優質中嘅優質。今次講講呢間米芝蓮嘅餐廳啊，佢係位於尖沙咀海運大廈日山啊呢間。話說咧，我就打電話過去問下嗰個訂位情況咁樣嘅，問下今晚有冇位啊，或者聽日有冇位啊。咁個接線生就話啦，呢度需要1個禮拜或以上去訂台嘅。哇，咁誇張，我心諗咁啊冇計啊，唯有我決定到幾時去，跟住再打電話嚟預約咯。好啦，隔咗1日啦，咁我決定到幾時去，咁我就再打電話去預約啦。好啦，咁我問佢啦，你哋幾時有位可以接受訂台啊？咁佢又問翻我轉頭啦，咁你想幾時嚟食啊？咁我答佢啦，2日後嘅傍晚6點鐘啦。咁呢個職員就答我 OK 喎，有位喎，咁就成功 book 到位啦。好，咁睇睇個 menu 啦。咁呢個晚市套餐就係叫做入場套餐啦。咁就前菜啦，跟住然之後main course 就係慢煮黑豚安拌青骨味噌嘅銀鱈魚西京燒啦。咁亦都仲有一個係 A5 和牛3品盛合，但要加錢嘅，加100蚊。好，跟住揭去第2版咧，呢個日山梅啊，梅餐咧就有佢哋最出名嘅壽喜燒，咁啊 A5 鹽蒜和牛肩胛部位2片啊，野菜5品盛啦，都係有跟飯或烏冬嘅，同埋有湯。咁啊當時係閒日6點鐘嘅，咁都有2台客咁樣咯。咁啊前菜有呢個醋汁八爪魚啦，配昆布嘅。中間嗰個叫水雲漬啦，咁係日本發菜咁樣以一啲醋汁去醃成嘅。咁右手邊嗰個咧就係慢煮安魚乾啦，配柚子椒嘅。好啦，咁最後主菜我都係揀咗呢個慢煮黑豚安拌青骨味噌嘅。咁我問嗰個職員咧，咁就係嚟自日本嘅豬肉啦。一份靚嘅豬肉係應該慢煮到7成熟就夠噶啦。咁啊套餐我就揀咗白飯啦，咁亦都有個麵豉湯跟埋嘅。咁啊甜品方面就係日式柚子雪糕啦。享受美食之餘，仲有咁靚嘅維港景，簡直係一大樂事。無論你係一個人、一家人或者係拍拖情侶，都好適合嚟呢度。跟住落嚟講下呢間都係喺海運大廈嘅3樓，喺正日山樓上嘅。咁當時係閒日晚上8點幾啦，都算係晚飯黃金時間。因為佢個位置喺海運大廈嘅盡頭啊，即係去到海邊嗰度，咁所以比較少啲人行到咁入嘅。咁啊睇到個裝修啊，好靚好宏偉咁樣啦，有啲日式嘅，又配合一啲歐陸式嘅風味啊。嗱，呢間就清楚寫明有切餅費啊、開瓶費同埋4捨5入計算。咁啊睇睇個 menu 啦，咁佢最出名係啲串燒嘅。咁呢個福岡串6盛合啊，咁有草莓啦、車厘茄啦、菠蘿啦、蘆筍啦、京葱同埋芫茜嘅，咁啊全部用啲靚豬肉包住咁樣燒嘅。咁啊廣島蠔啊、青花魚呢啲全部都係鎮店嘅，有個杏字喺隔離就係廚師推介噶啦。咁啊價錢好清楚睇到啦，嚟到呢度冇得平啊都。哇！呢個蜜糖黑豚旋風腸我勁想試，168啫。咁最後咧我就嗌一個叫月見火焰當啊。咁乜嘢係月見咧？咁啊職員就話係一種白身魚啊，嗰種美味咧，嗰種燒嘅香同埋魚香，我到而家都仲記得啊。不過美中不足咧，就係一間居酒屋竟然好似中菜咁要收茶芥前菜咁樣，就呢個真係要大家嚟評評合唔合理啦。跟住落嚟就講講呢一間位於海運大廈嘅 Gateway 嗰邊嘅個元竹魚啊 ，Gold Garden Shanghai Cuisine。咁當時係星期日下晝2點44分，即係下午茶時間啦。咁入面冇乜人啦，好高級，有卡位，相當之有 privacy， 正啊，啱晒一個人。咁呢度主打上海菜啦，咁佢哋有下午茶餐嘅，咁但係2位起。咁我睇翻啲麵類嘢啦，咁最後就嗌咗擔擔麵嘅。畢竟本人都真係好中意食擔擔麵嘅。咁就佢個湯底啦，同埋嗰個花生醬啊，各樣麵質啊，全部都係高級水準嘅，相當之美味。如果假日嚟講唔想咁多人嘅話，但係又想揾地方食嘢，又想有啲私人空間嘅話，可以試試咁樣啦。好，今日講到呢度先。如果大家喜歡睇嘅話呢，歡迎訂閱我個頻道，等我知道你哋中意睇，咁我就會繼續拍落去，繼續帶你哋尋找優質中嘅優質。拜拜。